氣氛咧好正啊！即係我頭先一入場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衝擊仲感動過喺晏菲路睇波，係啲眼淚都即刻嚟咯！所以我希望之後都可以繼續可以有咁多香港人支持港隊。因為喺出面頭先行嘅時候已經起晒雞皮落嚟，一入嚟係完全好似外國睇波咁，即係我覺得原來本地足球都可以有咁樣。希望以後每一場大家都一齊入嚟撐港隊咯。你 feel 到咧每一個球員好似跑嗰個力咧係200%嘅，我諗佢哋都好受我哋感動咯。我哋係第12人咯，真係。係啊4萬幾個第12人啊，我覺得對方都會好驚我哋咯。係我哋港隊第一次喺啟德 debut 啦，咁而且呢一場其實都係關係到我哋之後可唔可以踢到亞洲杯嘅決賽周啦，咁所以其實每一場比賽都好重要。咁去到韓國呢，亦都係東亞杯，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比賽，所以我覺得喺香港可以支持到港隊呢，如果香港嘅球員都喺外地感受到我哋嘅打氣呢，佢哋都會一樣踢得好落力，同埋會更加俾到多啲表現我哋睇咯。去到出面咧，更加要我哋嘅支持咯，所以就好似你見到你作客，我哋而家更加要俾到佢哋感受到我哋嗰個熱血，我哋同佢一齊出到去都係咁支持佢哋。我想話咧，每一次睇波或者我哋之前就算飛去卡塔爾咧，大家第一樣嘢就問你哋係咪去做嘢啊？跟住我哋唔係，我哋都係自費啊！係我哋都係自費嘅。我哋唔介意有 sponsor。係啊，可以有 sponsor 㗎。嚟緊我哋都打算去韓國，我哋都已經諗住自費，但係如果有 sponsor 就更好。因為其實每一次作客咧係更加熱血嘅，但係今日咧啟德咧係真係再另一個 level 咯，好熱血，大家都。我想話我把聲已經沙晒啦。